超音鼠，超音鼠，係啊，咩事啊，博士？你知唔知啊？今集啊，樂樂收到個包裹，入邊有盒限量版穿咗窿啊！嚇，穿咗個窿咁大鑊，咁我哋快啲去睇啦！嘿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樂樂高，咁我係樂樂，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開箱開包裹啦。咁係咯，因為平時如果我收到包裹咧，我都會即刻拆嘅。咁因為而家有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，咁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去開呢個包裹，所以都等咗成個幾兩個星期，等啲包裹儲齊一次過可以同大家開。同埋自己都有諗過咧，好唔好靜靜雞開咗之後，跟住睇下入邊咩，跟住再收翻，跟住再同大家開咁算啦，係冇啦。咁都練下自己啲耐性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幾多件嘢啦。咁就有1、2、3、4件嘢。咁我哋逐件睇下入邊係咩嚟㗎啦。好。咁呢一件咧，咁我遮住個地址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加拿大寄嚟嘅。咁加拿大呢一個我記得應該係 Bricklink 上去買嘅。咁加拿大有樣好處就係咧，如果你啲件係2 cm 內厚度嘅，即係計埋個包裝嘅 package， 跟住咧低即係 within under 100 gram 啦，咁佢個郵費咧係大概睇下先，2個6毫1，咁你計埋稅你自己平均3蚊啦。咁所以3蚊嚟講嘅可以寄到呢啲件咧，其實係唔錯嘅，即係個價錢個 shipping。咁所以有時我自己都會喺 Bricklink， 多數我都會揾翻加拿大嘅賣家咯，係啦。咁我盡量都會睇佢個 shipping cost 啊。好，咁開下一件啦。咁同埋喺加拿大買嘢即係 Bricklink 啦，咁有時都要留意翻佢哋有好多 cost 嘅。有啲賣家咧，因為佢係 register business 咧可以報稅咧，咁佢會收你稅嘅 GST。咁同埋你睇下佢哋會收幾多 handling fee 咯，因為其實佢哋賣嘢咧 Bricklink 都要收錢，你 PayPal 多數用 PayPal 收錢啦，都要收錢嘅。咁呢一件都係加拿大件嚟嘅。咁我記得呢一件咧係有啲揾笨嘅，因為我係買貴咗嘅，因為我係買咗嗰啲咧旋風忍者啦 Ninjago 嗰啲膊頭甲啦，咁佢嗰時係賣緊9毫子一件啊，係啊，跟住之後我再上去 Lego.com 睇啦，佢都有得賣，係賣2毫幾子一件，跟住係買貴咗。跟住同埋佢呢一個咧，佢係有好多 hidden fees 啊，即係佢shipping 又要3個幾啦，跟住佢話咧after 個 shipping cost 個 total cost 要再加多6.3% 啦，因為佢 cover 翻佢嗰啲即係 PayPal 啊、Bricklink cost 啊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嗰個性價比係低嘅，即係買呢一次係stupid 咗㗎，即係平時都精打細算，呢個係買貴咗㗎。好，跟住睇下呢一包啦，呢一包都係加拿大嘅，咁個郵費咧就4個幾，咁睇咩嚟嘅？所以即係寄加拿大有好處咯，即係你揾翻加拿大嘅買家有加拿大嘅好處就係你起碼你買 international， 即係你買美國同埋買歐洲嗰啲咧，你係會收係啦，佢會打稅嘅，因為佢有個額嘅，即係如果你件嘢咧係commercial 啦，佢好似個 tolerance 係好似20蚊加紙嘅，如果你 exceed 咗呢一個咧，佢係會可以要打你稅咯，同埋再加一個 service charge 嘅。哦，我剪嗰陣時已經剪爛咗啦，我算啦。喂，啲包我都會開嘅。咁首先呢個咧 overload 啦，因為我平時都會儲啲包裝嘅，咁係咯，剪爛咗啦。睇下，唉，算啦。咁我睇下邊咩？好，又係買到呢啲都係咧嚟自雜誌嘅，係啦 ，LEGO 嘅 Ninjago 雜誌。咁我買呢啲都喺 marketplace 揾到一個好好價錢啦。咁平均係5蚊一包咯，即係未計 shipping 嘅。因為呢啲雜誌其實一本都平均都要成10幾蚊本嘅。哦，呢個正嘢 Golden Dragon Cover， 佢仲有呢一個金兵。呢一個買嚟點解買咧？其實我係想改件，即係特登整一個人仔㗎。因為我係想整一個咧個頭係嗰個圓形頭啦，跟住個頭嘅頭盔即係 helmet 就係一個好似一隻碟咁嘅嘢嘅，咁我想自己改嗰個人仔，因為其中有一隻金色人仔咧係獨家㗎，咁我就攞佢呢個身咯，跟住之後再睇 Bricklink 買散件砌佢出嚟，係啦。
因為嗰一隻人仔佢單賣都要成11、2蚊加紙嘅。咁如果我買呢個5蚊，再買埋個頭，做埋嗰個頭盔嗰件，都係買多2個幾3蚊。咁所以係咯，咁就買，咁就整到抵啲咯。好，咁就呢個啦。呢個之前有買過雜誌嘅呢個。好，入邊係有啲散件嘅。點解會咁樣有個袋仔裝住咧？咁因為呢堆人仔咧，其實係嚟自一嗰啲tin can，好似一啲即係鋁罐，即係係啦咁嘅嘢，一盒仔裝嘅。咁因為如果我要寄埋嗰個鐵盒仔咧，係超過2 cm 嘅，咁我就同嗰個seller 講話可唔可以唔要嗰個 package，咁就咁寄，咁就平啲咯個 shipping，因為而家個 shipping 都係4個零銀錢啫嘛。如果因為加拿大咧用 Canada Post 寄 parcel 係好貴，起跳咧講緊至少19、20蚊嘅。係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所以嗰時喺香港玩 LEGO 係好幸福㗎，用順豐咧係好似20蚊啫嘛，即係港紙啦。咁而家加拿大又係20蚊，不過係加紙啦，即係圍翻港紙差唔多成100幾蚊係平時嘅。好，咁呢個又係啦，咁呢一個又係嚟自雜誌嘅，咁佢呢一個係嗰啲咧吸塑膠 package， 一盒有2個人仔，係嗰啲咩？然之後一個 Legacy Magazine 嘅，係啦。咁我都叫佢唔要個 package 咯，咁又慳咗位，咁又 save 個 shipping cost。因為呢堆人仔其實佢收我5蚊，即係呢一個佢都係計5蚊啦。呢2個人仔又係5蚊啦。咁呢啲每一包都係5蚊啦。咁你計埋個 shipping cost， 除翻都係好似5個半，咁其實係好抵嘅。你唔使買一本10幾蚊嘅雜誌。好啦，輪到最精彩嘅最後一個。哇！你知唔知呢一盒係嚟自邊度嘅呢個？呢盒嘢咧係嚟自 LEGO 嘅。好。咁我首先，咁我調轉啦，我唔 show 個地址嗰邊。咁 LEGO 賣完同埋睇下 LEGO 有啲乜先。開下。Oh no！ 唉。係呢一盒嘢啊！呢一盒係要用分數去換啦，但係運送嗰陣時，你睇下個盒爛咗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有個窿啊！因為啲盒嘢咧唔係攞嚟自己砌㗎，係攞嚟放啦，賣翻出去，等可以減輕嗰個成本啊嘛。唉，跟住你知道 LEGO 最詐忌一樣嘢就係有啲人真係儲盒㗎嘛。如果呢個盒係爛咧，啲盒嘢已經係要打個折頭咯，因為啲盒嘢而家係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呢盒嘢你首先一定要用LEGO 嘅 Insider Points 去換嘅，咁而啲盒嘢而家係講緊要用2250分去換啲盒嘢嘅，即係你圍翻係即係大概22個半到啦，即係你計翻佢嗰個 points 同嗰個貨幣。咁而家啲盒嘢我喺 Bricklink 同埋喺 Marketplace 見到啲人係放緊大概係45蚊至到65蚊呢個 range 嘅，因為啲盒嘢係冇得買嘅，你要用嗰啲分，即係你要買 LEGO 儲嗰啲分，而攞嗰啲分去換啲盒嘢嘅。因為佢啲盒嘢係 ideas 㗎，啲盒嘢係有一個設計師設計咗一個設計 submit 咗去，跟住 LEGO 揀咗佢就同佢再合作點樣攞佢嗰個精髓，跟住之後就變成一個 official LEGO product。咁唉，算啦，天意如此，真係唉冇諗過個盒嘢係爛咗，有窿啦。咁所以我諗啲盒嘢如果再放翻出去啦，我諗都放到我諗40蚊加紙嘅啲盒嘢可能係咯，因為咁首先啲盒嘢啦，同埋嗰陣時點會買啲盒嘢咧？因為嗰時我諗住用嗰啲 Insider Point 啊嘛，我有大概2000零分，咁其實2000零分係換到即係可以減即係cash 啦，係大概23蚊㗎嘛。咁我諗緊如果你減23蚊。即係平23蚊一個 order，咁而啲盒嘢如果我都係用大概2250分可以換，而啲盒嘢買完之後再出去放翻出去，可以放到大概40蚊。咁其實咁樣做你係會再慳多啲錢㗎，即你係你個成本係會再 cut down 翻個 cost。咁所以就決定咗買啲盒再轉讓 ，instead of 嗰時check out 直接用嗰啲分去減個 cash 咯。但係 anyway 個盒有條痕，再加個窿。好，再睇埋啲盒啦。好彩，哇！啲盒嘢係完整嘅，哇！真係都唔知點解佢會
呢盒嘢應該我諗唔係喺個盒入邊整爛嘅，有可能真係佢啲件貨攞嗰啲件貨嗰陣時已經係爛咗啊，都算啦。跟住呢個啦，係啦，因為之前嗰陣時3月中買滿195蚊加紙啦，就送呢一盒花嘅系列嘅 LEGO。咁點解都會入咧？就係因為嗰時都睇過 Bricklink 同埋 Marketplace 呢個價，呢盒嘢都講緊而家啲人放緊係40零蚊加紙至到50幾蚊加紙，即係呢個 range 嘅，即係每人買嘅。咁所以係啦，咁如果一個 order 195，你再放翻呢盒嘢，即係扣翻40蚊度，咁你咪當好似有個8折咁咯。咁所以就係咁啦，即係用呢啲方法嚟將呢啲成本減低咯。因為你都知 LEGO 啲嘢都唔平嘛。哦，咁呢張，好，呢張就係張單啦。我打好厚嘅單。跟住仲有一堆件喺 LEGO 買嘅，即係佢 LEGO.com 有一個叫 Pick a Brick 嘅，咁佢 Pick a Brick 有2種嘅。咁佢就有best seller，咁我呢啲就 best seller。咁 best seller 咧就係啲貨咧喺美國嘅，咁就快啲會寄到嚟屋企。咁而佢一啲叫做 standard parts，咁嗰啲咧就係嚟自歐洲我相信應該係丹麥啦。咁佢哋就會需要耐啲時間寄嘅，咁佢就分開寄。咁佢而家就呢一批就係呢啲 best seller，再加呢一個係 gift with purchase 贈品，再加呢個我用分換嘅，咁就佢而家寄咗第一批嚟。咁另外嗰啲散件咧，佢就會應該再等多1個月，係咯。咁收到嗰陣時再同大家 update 啦。好，所以今日咧就係同大家開箱就係呢啲嘢啦。咁好咯，咁多謝大家收看。咁你哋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 同埋喺 comment 入邊大家都分享下你哋如果買件，你哋多數去邊度買，同埋有啲乜嘢件你覺得係比較即係值得上網買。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話時話呢一段片已經係我拍第5段片，咁已經開始有啲節奏啦。起碼望住個鏡頭都比較輕鬆啲。到呢一刻，我其實仲係未出片嘅。唉，拍咗5段片，都要係時候快啲剪，跟住去出啦。唔好再諗咁多啦。樂樂加油啊！做啦，每日做少少，所有嘢都做得成㗎。OK， 努力啦！阿殘盒，我睇下點樣處理你啦。我同阿 LEGO 講，可唔可以換過1盒啦？OK，好啦，拜拜。